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咁唔知大家打咗呢個血光無暗的湖同呢一個復刻嘅輪迴關卡未咧？咁其實我就即係去即係本身第一次出嗰陣咧，我已經喺第一個禮拜之內通咗關嘅。咁佢復刻都係俾我攞翻嚟料嘅，即係咯。咁就其實我自己個人 channel 咧，就第二日已經 up 咗片㗎，就係因為第一日太忙，所以冇 up 嘅啫。咁就係用落坦隊啦。咁如果你係玩開落坦隊嘅話，可以去嗰度 check 翻啦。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會用暗巴隊啊。咁就係其實好明顯咧，巴神隊一定輕鬆過其他隊嘅。不過就即係我要解我自己個人成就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咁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個人 channel 都知道咩叫個人成就嘅，就係用我坦隊去通關。好啦，咁呢一隊暗巴隊嘅配置就係有暗面啦、雙艾德同埋一隻黑帝斯。咁我之後會講解黑帝斯眼未滿技啦。咁就係咧，其實唉頭嗰幾次出咧我都比較廢，所以咧就唔能夠話係喪拆啦。咁喺佢對上一次復刻咧，我已經叫有翻咁上下 quality 係可以拆滿技嘅，但可惜對上一次出嗰次我咁啱發高燒入咗院，變咗冇得拆。本來真係個 plan 好完美噶嘛，技8咁食多幾多？食多20隻已經滿技噶嘛，咁就唉冇辦法呢啲嘢就咁，所以但係其實黑帝斯都係開一次，所以唔使驚，同埋有靈魂石可以俾你儲技，即係好耐都未打過呢啲輪迴，係有得有靈魂石有得俾你儲技，而家嗰啲喪噶嘛，大家都知嘅，冇得俾你休息噶嘛，而家嗰啲。好啊，咁開頭都係亂咁轉下，由第12關開始就叫佢要認真翻少少啦。所以呢度咧你都係可以求其轉，所以我先至講嘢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會盡量喺轉銀珠嘅時候唔講嘢，因為我唔能夠邊轉邊講。我老實講係到第5關啦，點解好似有啲慢咁？好啦，30盾呢度就都係 hea 轉嘅，唔需要理佢。你睇我冇轉到直排添我，好啊，咁第6關就關應該係靈魂石嚟嘅，係咯，嗱係靈魂石啦，咁都係照樣破佢哋防咁樣，跟住直接車爆佢哋啦。OK， 破咗，咩黐線講錯嘢，應該話過咗。你即係巴隊冇理由破唔到靈魂石防嘅，老實講真係。如果你破唔到嘅話，應該係你嘅 level，即係你對成個隊伍嘅 level 問題，又或者你嘅轉珠技術問題啦。呢啲就真係唉。好，第8關啦，係喎，話時話 Sam Lee 好似好耐都冇 up 過片嗱，大家喺呢條片嘅下面就多啲吹下 Sam Lee up 片啦，佢就即係我講神魔片啦，好耐都未睇過佢玩神魔啊！大佬佢自從開嗰個個人 channel 之後，不斷 up 喺自己個人 channel，因為我都有個人 channel 但係我能夠好好管理好嗰啲 up 片嘅速度啊，唔係即係分配。我唔係話 Sam Lee 唔好，即係話佢而家係偏向咗佢個人 channel 咯，千祈唔好誤會我嘅意思啊！好啦，第10關啦，咁就係一隻槍光同一隻水不死啦。咁呢度就可以轉得行少少嚟叫做，咁就直接秒咗佢哋就 OK 嘅。喂，好似到而家都係直剪咁樣喎。第11關啦，靈魂石咁就可以稍為儲一儲技嘅。咁2隻暗包都彈起咗啦，咁就OK 嘅啦，其實都唔需要再儲。嗱，我隻暗面咧打算喺先攻嗰一關就開，因為佢先攻完之後，我應該會殘血，咁始終補翻啲血會好啲咁樣，所以先攻嗰關之前，我會整下我哋整啲暗珠同埋深珠出嚟嘅，係咯。呢度就都係要專心翻啲轉珠先啦。
屋企雖然唔係好靚啊，都係好核突，不過起碼叫冇啱先咁衰。我第13關應該係通天教主，係啊，通天教主嚟。咁佢風化柱咧，你撞到應該扣，我唔知有冇扣血啦，但我未試過撞到，所以我唔知啊。好啦，咁佢打你6000血嘅啫，咁就冇咩壓力嘅，咁就都係。所以我唔開暗炎住就係我炮秒唔到咯。同埋我之後要整地啊嘛，咁整地要始終都會俾靈魂石打到啊嘛，所以就咁呢度我就盡量谷啲暗珠同埋深珠出嚟啦。哇，係咁俾佢哋打添，所以我要得閒又要打下。如果唔係話，俾佢哋猛扣血都唔係腦嘅其實。OK，哎呀！嗱，咁由於我係巴神隊，所以佢整嘅地咧都係直排嘅地嚟嘅，就唔係一般3粒3粒咁斜上去嗰啲啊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其實都唔使整到咁多，呢一隊2 set 夠啦啩？係咯，做咩空轉黐線？不過空轉都冇咩關係，呢度靈魂石嚟，佢唔會打死你嘅。哇！見到天降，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1、2。唉，雪女，仲要冰埋我粒心，唉，算啦。咁我唔小心做咗粒強化珠出嚟啦，其實都冇得到我唔小心嘅，唔係冇得到我小心嘅。咁其實一粒都冇咩關係嘅，一粒啫嘛，2粒就話啫。鋪7 com 盾呢度就，喂，佢冰咗我珠，咁我哋難轉我7 com，咁喺呢度開一隻暗巴啦。OK， 啱先因為佢啲珠唔靚啊，所以只係轉到3個至4個直排度啊。好啦，第17關啦，咁就係2隻風化珠啦，咁就好啦，太秒到啦。OK， 咁順便叫等佢燒下嗰啲風化珠啦。OK， 咁秒剩隻木嘅，咁好彩 CD1 嘅火嗰隻咧已經秒咗啦。咁我嘅劇本就係好完美嘅，就係每關開一個技啦。即係嗱，第18關我會開黑帝斯，嗱佢2秒轉啫嘛，抌個黑帝斯埋去咯。仲要天降多幾 set 添，好秒咗啦。第19關，哇！做咩今日喪講錯嘢？咁開隻艾德俾佢咯，阿德仔陪佢玩下啦。一開埋個紅黑類水火木珠出嚟。哎呀，有2粒暗珠喺度添，不過冇咩關係，我排到佢哋落底咯，最多。好啦，咁而家就睇個情形都秒到㗎，除非我空轉嘅啫，咁就要好小心地轉啦。
OK，得我見到已經秒咗。好啦，咁呢一隊係好輕鬆過我嘅，係唔使慳技能嘅一隊伍啦。咁大家如果有呢隊而又未通關嘅話，可以參考下。咁但係通常都通咗關㗎啦，咁耐咯喎，佢真係復刻啊！復刻咗成個幾禮拜啦。同埋我相信大家第一次出嗰陣都已經過啦，係咯。如果你當時都有翻咁上下 quality 係咯，咁好啦，咁呢一條影片喺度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